喂 ，Hello， 大家好，歡迎再一次嚟到 HKTutor.com， 我係阿榮啦。咁啊，今集咧我哋就要做個 After Effects 嘅教學嘅，先嚟睇睇個完成品先。係，咁啊，完成品咧，其實就如果你由開頭開始睇咧，就等於我而家嘅新嘅教學嘅片頭啦。咁啊，有個 logo 跌落嚟啦，跟住就入邊啲 detail 就開始接上嚟啦。咁啊 ，logo 出啦，跟住就講翻係關於啲乜嘢嘅教學啦，咁樣嘅。咁我哋就開始個教學啦。OK， 咁如果各位係想跟住我一齊做呢個 tutorial 嘅話咧，咁就麻煩大家就去翻我嘅網站啦 ，HKTutor.com 揾翻呢個 post 啦，咁就下邊咧會有得 download 翻個 source 俾大家一齊做嘅。咁首先就有個1920嘅 BGJPEG 啦，就即係後邊個 background 啦 ，AI 嘅 icon 啦，跟住就係 bubble 啦，就係最後包住個 AI icon 嗰個對話框啦 ，logo type 下邊嗰個字啦 ，HKTUTO 嗰個字啦。跟住就係個 logo 本身嘅 AI 啦，咁我第一件事咧就要打開個 logo 嘅 AI 先。咁啊，任何 AI file 要應該點講咧？應該話 After Effects 係點樣認啲 AI 啲嘅 file 嘅話，其實佢係透過 layer 嚟到認嘅。咁所以咧，每一 part 你想獨立去做 animation 嘅 AI 咧，你都要將佢拆成一層 layer。咁而家見到啦，打開 layer 呢個地方咧，你會見到我已經拆好晒每一 part，例如後邊個黑色底啦。跟住就係每一塊啦，最後就係道門啦，就係咁樣認法嘅 After Effects。咁我哋改完咗呢個 file 之後，我哋就去 After Effects。首先就 Command N 或者 Control N 啦，開個新嘅 composition，改翻個名啦 ，Com 1啦，咁啊 Com 1就係 Com 1啦。跟住我哋嘅 size 係1920x1080， 30 frame， 即係 29.97 frame 啦。我哋嘅 duration 係8秒0800嘅。OK 之後，我哋就將我哋個 AI file drop 落去我哋嘅 AE 嗰度，將 AI drop 落去。咁咧，你就應該會打開咗一個 dialog， 問你係點樣 import 嘅。咁我哋 import 嘅 client 咧，我哋 import 做 composition， 下邊嘅 footage 嘅 dimension 就用翻 document dimension 啦。我個 AI 亦都係1920x1080啦。咁 OK 之後咧，我哋會發現有 logo 呢一層嘅，有呢個新嘅 composition 出現咗。我哋 double click 佢。edit 佢，咁我哋 logo 咧就出現咗喺條片度啦，咁亦都係8秒鐘嘅。咁之後咧，首先咧而家就多咗個黑色底，我哋要刪翻個黑色底先。咁我哋就撳呢一個 toggle transparency guide， 咁開翻個就會變成透明啦。跟住你見到啦，下邊呢層 layer 咧亦都等於我哋 AI file 嘅呢啲 layer 啦。OK， 咁我就可以 animate 我哋呢個 AI object 啦。好，咁打開呢個 file 之後，咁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 select 最底呢一層啦。咁因為咧，我哋最底呢層呢個黑色咧，我哋要將個頂呢 part 咧斬咗佢嘅。咁我哋要點樣做咧 ？zoom 埋少少啦 ，select 最底呢一層。咁見到晒之後咧，我哋 click 上面呢個四方形呢個工具，或者 keyboard 上面嘅 Q 掣咧，畫個方框，啱啱去到個頂呢條線嗰度嘅。咁咧，我哋就做咗個 mask 俾呢層嘅。咁咧，我就將個頂個 part 咧就 cut 走咗佢啦。OK， 咁跟住咧就係呢個黑色框咧就會有1秒咧都係淨係得呢個黑色框喺度，因為之前我哋要做個跌落嚟嘅 animation 啦。所以咧我哋就將上面呢一抽全部褪去1秒呢個位置，跟住我哋就逐層開始做啦。第一層就係下邊呢層 layer 3呢層啦。我哋喺 effect 呢度，我哋要加個 shear 嘅 effect 俾佢，咁就係 wiggle shear 呢個咧，將佢 drop 落去 layer 3呢度。咁首先咧就係咧，咁大家就應該係見到一個畫面咧。當你試一層 layer 嘅時候咧，個中心點咧就係響正中心呢度嘅。呢度有個應該話呢度有個十字位嘅，我 zoom 埋少少俾大家睇下。呢度有個十字位嘅，咁首先我哋要將呢個十字位咧就喐翻去我哋想要嘅位置先。咁點樣喐咧？就係撳呢個 pen 掣，咁就可以捉住呢啲點，將佢捉落去嘅。咁我事前咧就已經將 layer 3嗰個咧就已經捉好咗啦。咁 layer 3嗰個咧就要將佢捉翻落去呢一點嗰度，右下角呢一點嗰度。咁捉咗落右下角呢一點之後咧，就加咗個 shear 落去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 animate 我哋個 object 啦。首先就係
上邊 widget 呢度啦，咁我哋 widget wiggle 嘅 speed 係零啦 ，wiggle amount 係零啦，跟住就將呢個 screw 呢個咧就負45啦，將佢向外斜45度啦。我哋打翻開個 scale， 撳個 S 就係 select 住層 layer scale。我哋呢度咧，你應該會見到佢個鎖鏈嘅。如果你見到鎖鏈嘅話，就唔好剔佢。跟住我哋將後邊呢個數字變成零，咁咧我就將個 object 嘅高度咧就變成0%啦。俾個 keyframe 佢，上面呢個 screw 亦都係啦，俾個 keyframe 佢。我就過咗20 frame 之後，就將 scale 變成100。screw 呢個變成0啦，咁我就發翻過嚟啦。咁而家見到咧，佢會咁樣褪啦。咁但係咁樣褪嘅時候咧，咁啊唔係好自然啦。咁所以我哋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度咧，就將個 scale 咧加翻大少少。咁當佢褪上嚟嘅時候咧，望落去自然啲。咁啊做完呢度之後咧，咁我哋呢一層嘅 animation 就做完啦。跟住我哋就去下一層。咁下一層就係佢對應嘅上邊呢一塊啦。咁應該係 layer 6啦，冇錯 layer 6。我哋就將 layer 6可以拍翻落嚟啦，咁啊自己容易就啲啦。就將 layer 6嘅呢一點拍翻過去20 frame 呢度，拍咗過去之後咧，我哋一樣係將呢個中心點，用中心點喐動呢個工具，將佢拍翻落去呢一點嗰度。跟住我哋一樣係撳個 S 掣咧，開個 scale 出嚟，唔好剔個鎖鏈。喺呢一點度係0%，make 翻個 keyframe 啦，將 widget share 呢個捉翻落去啦。呢一點一樣係0啦，0啦。呢度係負45啦，開翻個 keyframe 俾佢啦。一樣過20 frame 之後，我哋就將呢個 screw 呢個變成0啦 ，scale 呢度變翻100% 啦。咁我哋 preview 一下，咁啊如果一拍上嚟之後，咁啊上面嗰份開始反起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就可能需要咧早少少將呢一個早呢一點，將佢褪高啲。我哋將佢變成高過100%，大約110% 左右。睇下個效果點樣，吞上嚟，反上嚟，冚翻落去。OK，咁跟住咧又做完呢層啦，咁啊如是者咧就再做落去下一層啦。咁就係跟住就係做右手邊呢個啦。中間呢個我哋唔理佢住，做右手邊呢一層。右手邊呢層，咁就係去到呢度啦，2秒10 frame 呢個位咧，一樣俾個 scale 佢。咁啊俾個 scale 佢之前咧，我哋一樣需要咧就將個中心點捉翻落去下邊啦。咁啊所有喺 AI 度調過嚟嘅呢啲咧，我哋需要咁樣將個中心點捉翻落嚟噶啦。好 scale， 將個 widget wiggle 嘅 share drop 落去啦。咁啊呢度一樣將個 scale 變成0啦。但係上面呢個咧，個 effect 呢度咧就變成0啦，0啦。將個 screw 咧就變成45度啦，因為佢係發向另一邊啦。make 個 keyframe 啦，跟住一樣係過20 frame，即係第3秒呢度。我哋將個 scale，頭先做錯嘢啦，個 scale 而家變成00啦。咁啊，因為個鎖鏈開住咗，我哋要開翻個鎖鏈先。咁呢個情況應該係100，開翻個鎖鏈。咁啊，上面 screw 呢度我哋轉翻做0先啦，發翻過嚟，咁啊變翻。咁咧我哋可以咧喺呢一度咧就去翻呢個 frame 咧，就將個 scale 咧就個高度咧就變翻做0%。咁同頭先一樣情況嘅，我哋就需要喺大約係呢啲位置咧，就加翻高少少個 percentage，等佢轉上嚟嘅時候咧順暢啲。咁可能可以再高啲。我諗我可以高過100都可以嘅。唔好啦，大約係80啦，或者將呢點褪後少少。OK， 就咁樣啦。咁喺呢一點之後咧，我哋又將佢上面嘅呢一層揾翻嗰層出嚟啦，就係呢一層啦。又將佢喐翻到去3秒呢個點度，我哋 pan 翻上啲。咁啊，如是者亦都係咁樣做嘅啫，將個 shear drop 落去啦，將佢變成0，跟住記得咧就係將個中心點咧
褪翻去啱嘅位置啦。咁我哋向呢一邊斜，咁所以就將個中心點就擺喺呢一個左下角呢個位度啦。呢個係45度，加翻個 screw 啦。咁啊，跟住就係撳個 S 掣啦 ，call 個 scale 出嚟，唔好剔個鎖鏈，將佢變成0%，make 個 keyframe 啦，喐20 frame 之後，再變成100啦。呢個變成0啦。我哋可以 zoom out 少少，跟住喺中間呢啲位置咧，一樣做一個大過100嘅110啦。咁佢反上嚟咧嘅時候就好睇啲啦。咁啊，如是者咧就做晒咁多層 layer 㗎啦。咁啊，跟住就係中間呢個位，一樣褪過嚟啦。咁啊，中間呢層咧，我哋就唔需要做個 wiggle shear 啦。咁我就淨係做個 scale 啫。咁啊，已經將個中心點褪咗落去啦。頭先咁啊，將個 scale 下邊呢個唔好剔個 scale，唔好剔個鎖鏈，我哋將佢變成0%，make 個 keyframe。跟住過咗20 frame 之後，我哋變翻佢做100%。咁我就咁樣升上嚟啦。咁啊，就咁升上嚟就唔係咁好睇啦，所以我哋就將佢側邊咧都縮細少少。去翻呢度，我哋將個橫咧都變成80%。咁啊，升上嚟嘅時候咧，就有輕微嘅放大啦。跟住嚟到上面呢層啦，上面呢層一樣啦，將佢褪翻拍翻啱過嚟先啦。跟住我哋做個 scale，將個中心點拍翻啱呢條線之後，個 scale 唔好開鎖鏈啦，0%。我哋縮細少少條 timeline 啦。跟住過咗20 frame 之後，我哋就將佢變成100%。我唔記得開個，sorry，唔記得開個keyframe。首先將個直嘅變成0啦，make 一個 keyframe。過咗20 frame 之後變翻做100。OK， 咁啊，我哋就可以 preview 下個 animation 啦。發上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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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間放大。OK，咁去到呢一 part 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 edit 一下啲時間啦。咁啊，首先就係呢兩層啦，呢兩層嘅時間冇問題啦。咁但係第二個上嚟嘅時候咧，就即係呢一個轉上嚟嘅時候咧，我就需要將佢褪翻前啲。呢個上嚟嘅時候，咁呢個就上嚟啦，或者可以再前啲。咁啊，跟住就係呢一組啦，亦都係啦，將個時間變得緊湊一啲咧。OK，咁啊去到縮翻短到呢一個位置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完晒之後咧，呢個位置大約係3秒左右啦，我哋就完晒呢一 part 啦。佢就將個頂同埋道門要出嚟啦。首先咧就係搞個頂啦，頂就係呢3個啦。咁我哋就 zoom 埋去，select晒呢3層，將個中心點，sorry，呢一個我哋select最底呢層啦，9呢層先啦，將個中心點褪翻上去。OK， 跟住就將呢3層去翻到3秒呢個位先。咁呢一個咧，我哋點樣做嘅咧？呢一個我哋就首先，如果我哋要獨立 animate 咁多個咧，咁啊好麻煩嘅。但係我哋知道咧，呢兩層係會同呢一層咧一齊喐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就select layer 10呢度啦，下邊呢有個 parent 嘅，我哋就將個 parent 轉翻做 layer 9，呢個 layer 10咧亦都係啦，轉翻做 layer 9。咁喺呢個情況咧，我就只係需要 animate layer 9呢一層咧，就會 animate 埋10同埋11噶啦。例如係我哋而家將佢打開個3個人啦，我哋 transform， 我哋將個 position make 一個 keyframe。過咗20 frame 之後，我哋再 make 多個 keyframe。去翻之前
我哋將個 position 嘅呢個 Y 呢個位褪落去，你就會見到咧，而家係3層一齊喐嘅。咁啊，首先我哋 animate 咗佢褪上嚟呢個地方啦，褪上嚟 ，OK， 褪上嚟之後咧，咁就要將個 scale 做個 animate 啦。scale 呢 part make 咗個 keyframe 先，跟住我哋再 zoom 埋呢條 timeline， 見到每一 frame 為止。咁啊，過咗2 frame 之後咧，我哋就將個 scale 記得掹走個鎖鏈嘅垂直，變成110，跟住過咗2個 frame 之後，變成95，再過多2個 frame 之後咧，就變成105，咁最後再過多2個 frame 咧，就變翻做100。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我哋嘅 animation 啦。咁咧佢就會有一個震動喺度啦，呢 part 咁就會咁樣震啦，每2個 frame 咁樣震。OK， 咁但係而家佢就響面啦，咁我哋要點樣咧？就將啲3層咧就搬翻落去個底度啦，喺 layer 2上邊啦。咁我哋可以再睇多次我哋個 preview 啦，開始接上嚟，震 ，OK。跟住我哋就再做埋最後嘅就係道門啦，開埋道門出嚟之後咧，咁啊道門咧就喺中間，佢上到一半呢個位開始放出嚟啦，我哋就將道門搬到去啱嘅位置先，跟住我哋就可以放大少少啦，將個中心點搬翻落去道門啱嘅位置啦，撳個 Y 掣啦，呢個將個 Pan Tool 啦。Pan behind tool 就將佢擺翻落去呢個門下邊呢個位置度，擺咗落去之後，我哋就需要做一個 scale 啦，撳個 S 掣，唔好開個鎖鏈 ，make 個 keyframe 啦，咁呢個係0啦，跟住咁咪一樣啦，過咗20 frame 之後咧，咁我哋就將佢變成100啦，咁而家就單純咁樣放大啦。咁所以我哋亦都要將中心點嗰個咧，將呢個位變成20啦。咁啊放大嘅時候咧，就有少少，你見到個頂咧慢慢脹出嚟咁嘅效果啦。跟住我哋亦都需要一個 wiggle shear 呢個效果嘅 drop 落去呢層 layer 度。首先我哋喺完成晒呢一點嗰度 make 一個 keyframe， 呢度 set 咗0 0 0 0。sorry， 0 0呢一集啦，咁我哋就全部呢幾個都要 make 個 keyframe， 跟住我哋喺下一個 frame 呢個 frame 嘅下一個 frame， 我哋就將佢個 wiggle speed 咧就加大佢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 play 一下啦，咁佢就會變成上到嚟之後咧就會咁樣震啦，咁啊我哋可以睇下我哋震嗰個幅度啱唔啱啦。咁啊，大約係震咗一陣間之後，咁啊去到10 frame 呢度咧，我哋就將呢個變成0同埋0啦。咁 make 晒啲掣嘢之後咧，咁佢就會震一震。咁啊，而家就好似短一啲啦，所以我就可以將呢2點拉長啲，變成20 frame 呢個位置，拉長啲啦。可以 play 多次，咁我就會咁樣震，跟住就停翻啦。OK， 咁啊，我哋個 logo 咧就已經準備好晒啦。咁我哋最後 play 多次，睇下有冇問題。咁我哋就可以喺 preview 度啦，撳呢個 RAM preview 啦 ，shift preview， 咁我就會 load 一次之後啦，咁啊用 real time 嚟 play 啦，咁睇下我哋個 animation 有冇問題啦。我哋需唔需要再揸緊啲或者係點樣咯？咁啊，而家就有啲問題嘅。首先咧就係咧呢一紮咧係唔夠長，去唔到尾嘅。咁啊就將呢啲咧全部拉翻去到個尾度先。好啦，今日全部都夠啦，我哋再 preview 多次，接上嚟，好，差不多啦。
咁但係咧呢個位置咧，我諗可以再分開少少，就即係話咧，我哋喺而家原本意我哋就大約係4分15 frame 左右咧，就完成晒成個 animation 啦。但係我就想再早少少，咁咧就首先咧就將下邊呢3個咧個時間褪早啲，記得就將呢3個咧拉翻到尾啦。咁令到咧個門咧同埋嗰個呢個咧個時間差咧分得開啲，咁就清晰一啲啦個 animation。好，咁啊就咁樣完咗之後咧，我哋 save 啦，save 翻好個 file 啦。咁我就揾翻個地方嚟 save 先。AF intro 咁就 AE 咁就係 save 翻個 project 啦。咁叫做HKTUTO intro tutorial。OK，咁啊 save 咗呢個之後咧，我哋喺左手邊呢度揀翻 project 呢個位，咁啊將 com 1打開 com 1，打開 com 1之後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個 logo drop 落去啦。drop 咗 logo 落去之後，擺翻落第一 frame 啦，我哋縮翻晒成個畫面，咁你就見到咧，我哋將個 logo 嘅 animation 咧就擺咗落去啦。咁啊，跟住我哋就可以準備下一步，就係做埋個 background 啦，同埋其他嘢啦。好，咁啊 logo 個就擺咗落去個 com 1嗰度啦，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擺我哋其他嘅 material 咧落埋去個After Effects 度啦。首先就係1920呢張 JPEG 啦 ，drop 落去啦。跟住咧就係 logo type 同 bubble 啦 ，drop 埋落去啦。OK，咁啊 logo type 同 bubble 咧，因為佢認到係得一層 layer，咁所以咧就佢就唔會好似頭先咁開咗個 dialog 出嚟嘅。我哋首先咧就喺下邊呢層 layer 度，下邊呢個 timeline 度 right click， 我哋開個 new 嘅 solid， 要呢隻全黑色嘅1920乘1080啦 ，make com size OK。咁呢層將佢 drop 喺底啦。咁呢個咧係一個 fade in 嚟嘅。咁有咗個 fade in 之後咧，我哋先至開始做我哋個 animation， 跟住就係將個1920 drop 埋落嚟，擺喺下邊呢層嘅 sorry 最底呢度。我哋首先就做個 fade in 啦。咁啊，大約係俾10 frame 嘅 fade in 佢啦。咁喺 transition 呢度將個 scale 唔係 sorry 將個 opacity make 個 keyframe， 跟住飛翻去 key 0呢度變成0%。sorry 我哋搞錯晒。呢一點咪100% 啦。我哋 make 個 keyframe 去翻10 frame 呢度，我哋將佢變成0%。咁我就有個 fade in 啦，有個好快嘅 fade in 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後邊呢個 background 咧，我哋就要都做一個animation 俾佢嘅。我哋就要畫一個喺上面 ellipse tools 呢度啦 click 落去啦，打開個圓形啦，我哋畫一個 sorry select翻個 background 呢層先記得 ellipse tools 啦，畫一個圓形。我哋撳住個 shift 掣可以正圓形啦，撳埋個command 掣啦，或者係 control 掣。如果你係 PC 嘅話，就畫咗個正圓形出嚟啦。咁我哋就喺 mask 呢層打開個三角形，將個 mask 嘅 path make 一個 keyframe 先，跟住大約又係過咗20 frame 之後，我哋就將呢個 mask 用個黑箭嘴，我哋撳 Control T 或者係 PC 嗰就係唔係 sorry Mac 就係 Command C 啦 ，PC 就係 Control T 啦，就將佢放大，撳埋個 Command 掣可以由中心點放大，咁放大到見晒為止。跟住我哋就將個 fader 啦，呢度有個 mask 嘅 fader 啦，我哋就校翻大約係50 pixel 啦。咁你見到啦，我哋個mask 咧，佢就會由中心點開始放出嚟啦。咁我諗個 fader 可以再多少少啦，150啦，有150 pixel 啦，中間個 fader。OK，咁我哋就黑色啦，跟住飛翻呢個 object 出嚟，飛翻個 background 出嚟。跟住下一步咧，我哋就需要將個 logo 擺翻正個位置啦。
咁啊 logo 咧就唔係咁大嘅，我畫大咗嘅啫。咁啊去翻 logo 呢層咧，我哋將佢縮翻細啦，大約擺翻啱個位置啦。我哋留翻個位啦，有個頂喺度啦，呢度有個 logo type 啦，咁所以就縮細多少少啦。下邊要擺個 logo 嘅字喺度啦，大約喺呢度。OK，咁會有1秒時間嘅，咁我哋就呢個時候就要 animate 埋個 logo 跌落嚟嘅情況啦。咁個 logo 跌落嚟嘅時候咧，一樣咧，我哋需要將個中心點咧移翻去個底呢度啦。如果唔係咧，如果喺呢個情況度，我哋做個 scale 嘅話咧，你就會見到咧佢係中心點開始啦。我哋 undo 翻，將個中心點撳翻個 Y 掣，呢個 pan behind tools， 將佢 drop 翻落去 zoom 埋少少 ，drop 翻落去，成個 logo 嘅最底呢一點度。我哋跟住最底呢一點嚟到做 animation。咁喺1秒呢個位度，將個 scale 啦、position 啦都 make 一個 keyframe。跟住我哋就響開始 zoom 埋嚟嘅呢一個位置度，將個 logo 移上去。我哋sorry， 記得用翻個黑箭嘴啦，移上去，離開個畫面，就即係話一開始嘅時候會跌落嚟。OK， 咁啊應該可以將呢兩個最埋呢兩點咧褪翻前少少添，因為咧要早過1秒，因為1秒開始咧，咁我啲 detail 咧就會飛上嚟啦，咁啊早少少，咁啊陣間仲會做翻個假嘅塵嘅效果噴翻出嚟啦，咁啊所以就要早過1秒咯。咁啊去到呢一點之後咧，可能可以再早少少添，因為我哋仲要做個震嘅效果俾佢。咁啊，大約喺呢個位置啦。咁跟住我哋過咗，我哋一樣係 zoom 到最埋啦，好似頭先做震嘅時候咁樣啦。25 frame， 我哋喺27 frame 度將個 scale 唔要個鎖鏈，記得啦。將個高度撳低一啲。頭先係72啦，咁我哋就將佢加10啦。咁啊72，咁我哋其實咧喺喺 After Effects 呢度咧，呢啲咧我哋全部可以用加減數式擺落去嘅。我哋喺後邊最後呢個位加10啦，或者係減10都得嘅。咁啊呢個情況其實我哋需要減10啦。咁啊呢個位我哋需要撳扁啲，減10。咁咧但係個 scale 呢度咧，我哋就要加翻落去啦。將個打橫咧，因為佢呢個撳扁嘅時候，橫應該要多翻少少。咁我哋就加10呢個 scale。或者話佢跌落嚟之後變肥咗，撳矮咗。咁我哋再過2個 frame。咁啊頭先減咗10啦，咁我哋今次就加翻15。咁呢度一樣啦，就減15。咁佢就會彈落去，擠翻高。跟住再過2個 frame 之後，就變翻72。咁我就會有個彈嘅效果啦。咁啊彈完之後，咁就開始。咁啊所以咧就你要預翻時間啦。咁我哋就將呢個咧就再捉前少少啦。彈完之後先至開始上呢一個。咁啊做完呢一 part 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再做下一 part 啦。咁下一 part 咧我就擺埋個 logo 落去啦。咁我哋就個 logo 就係出晒之後，由呢度開始啦。咁我哋就將個 logo type 呢個 drop 落去個 layer 度 ，mark 咗個時間，我哋將佢褪翻到呢一點，跟住就將個 logo 嘅 AI 咧縮翻細啦，擺翻啱個位置啦，試翻鐘啦，由呢度開始有 logo 啦。咁啊 logo animation 我哋陣間先做，我哋擺啱晒啲位先。OK， 咁啊跟住擺埋個 logo 落去之後咧，咁我哋確保晒呢就係啱位啦。咁啊啱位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做啲塵，就係佢跌落嚟嗰個位置。佢跌落嚟嘅時候，呢個位會有啲塵飛起嘅。好啦，咁啊要做啲塵咧，就首先要開個新嘅 composition 啦。咁喺 project 呢度 right click new composition， 咁啊改翻個名啦 dust 啦，咁啊 make comp size 啦，咁就1920 1080啦，29.97啦，全部一樣啦。OK 之後去到呢個 composition 嗰度，喺下面條 timeline 就 right click new， 我哋加個新嘅 solid 落去，咁咧就係
黑色嘅 make comp size 啦。OK 之後，我哋要一個喺 effect 呢度啦，我哋要一個 CC particle，CC 我哋可以 search 出 CC particle world， 將佢 drop 落去呢層 solid 嗰度，我哋可以 zoom 埋佢啦。咁我哋就會用 CC particle world 咧嚟到做個塵嘅效果嘅。咁我哋首先就打開個 birth wave 咧，我哋就 set 咗先啦。我哋第一個 frame 我哋要50啦，孭個 key frame。跟住呢個第二個咧就係 2.5 啦，一樣乜一個一樣係 2.5 啦。跟住咧我哋就需要去個 producer 呢度，就 set 個 producer 就係中間呢個製造個呢個紅色呢條線嘅位置，咁就係 0.07 0.002 好窄嘅。咁啊 reset 就 0.025 就 OK 啦。跟住我哋就係要去 physical 嗰度咧 animation 呢度，我哋要將佢轉做呢個 flatshow uni 呢個噴嘅方向嚟嘅。跟住咧就係個 ferocity 咧係1啦 ，make 個 keyframe。gravity 咧就係 0.02 啦，0.02，跟住 resident 係4啦。咁啊 extra 呢就唔使理佢啦。跟住就係個 direction 啦 ，directional axis 啦。咁啊 directional axis 啦，我哋就係 0.014。咁呢度咧就 0.07。reset 咧就0.即係1啦。OK， 咁啊而家我哋 preview 一下嘅話，咁佢就會係一個咁樣嘅方向噴出嚟嘅。咁但係而家係一啲線嚟㗎，咁我哋就需要喐咗佢啦。我哋去仲有少少嘢要教嘅，就係 gravity 呢度，我哋仲有 gravity 呢度1都可以嘅。咁我哋就去 particle 呢度，再落去 particle 呢度咧。個 particle 咧，我哋就唔係要線啦，我哋要嘅咧就係 shaped sphere 一啲圓圈，有黑邊嘅圓圈。咁啊，跟住咧就係 birth size 啦，就係 0.1 啦。咁啊 depth size 咧就 0.76 啦。咁佢就會死嘅時候會大啲啦，咁啊生嘅時候就細啲啦。咁啊 size 嘅flotation 咧就係 80% 左右啦，81% 啦。max opacity 咧就係50啦。咁就即係佢最透明嘅時候咧，即係佢最實色嘅時候都只係50% 嘅啫。咁碌翻落去啦，咁啊 opacity map 咧，咁啊呢度 dead to birth to dead 啦 ，OK 嘅。咁我哋就要一隻深啡色，下邊呢個亦都係一隻深啡色，再深色少少嘅，比上面嗰隻。跟住就係有個 opacity map 我哋要校嘅，我哋碌落去啦 ，extra 呢度。睇睇先，sorry，dead to birth，OK。custom color map OK， 咁我哋就要一個opacity map 呢度咧，我哋就要校佢。咁而家咧呢度個 opacity map 就真係最初咧係咁樣噶，唔完全睇唔到啦，跟住就會變成睇到啦。咁最後死嘅時候咧就會變成睇唔到咁樣啦。咁你就要喺度畫一條線，大約係咁樣嘅，就即係話最初嘅時候完全睇到。跟住咧就會慢慢變成，我哋可以再畫低少少，慢慢咧就會變成睇唔到一條咁樣嘅曲線啦。咁我哋畫一下啦。OK， 咁啊跟住 extra 呢度咧，我哋就有個 depth Q 嘅。咁啊 depth Q 嘅 type 咧，我哋就轉咗佢做 fade 啦，飛咗佢啦。咁啊 distance 係2啦，咁就 OK 啦。OK 之後咧，我哋就要喺呢個 mode 呢度，咁啊大致上教完噶啦。我哋喺 mode 呢度咧，就將佢變成 add 啦，或者係 screen lighten 唔係 add 嘅。咁啊呢度上面就仲有少少嘢教，係啦 transfer mode 呢度咧，我哋要將佢 composite 咧變成 add， 你會見到個光好多嘅。咁我就又可以由第一秒開始 play 翻啦。咁我就而家就一路咁噴出嚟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就當然係唔需要佢噴咁耐啦，我哋只係需要佢噴大約係幾個 frame 嘅啫。咁所以咧呢度一開始噴咧，我哋喺10 frame 呢度 edit 少少啦。我哋將個 birth rate 咧變成0，咁個 longest 咧就變成1。
sorry 個 longest 因為冇得 make 嘅，我哋就將佢轉翻做2.5先。咁啊呢度 make 完之後咧，打翻開啦，咁我見到個 keyframe 啦。make 完呢度之後咧，就即係去到呢度之後，咁啊佢會散開啦。咁我哋就仲需要咧將個 velocity 即係個加速度咧減一減嘅。咁啊而家係1啦，咁第一 frame 嘅時候係1啦，咁我就去到20 frame 嘅時候咧，就將佢變成0。咁我就會咁樣噴，跟住就會好慢啦。或者可以將呢個時間再褪埋啲啦，咁我就會快啲散開啦。咁我哋可能可以將呢個最長嘅秒咧，我減翻少少變成1都可以嘅，我諗。咁我就可以試到啦。即係呢個效果咧，我哋只係去到1秒鐘嘅啫。OK，呢度轉翻用 normal 先。OK 啦。OK 之後我哋可以 save 咗佢啦。咁我哋去翻 project 呢度，我哋開翻 com1啦。咁喺 com1呢度咧，就將個 dust 呢個咧就 drop 落去我哋個 logo 嘅下邊。咁咧就將佢縮個頭啦 ，sorry 唔係縮，將佢成個喐係唔同嘅嚇。縮個頭嘅時候，你見到咧呢度有個三角形嘅，呢個就即係話係呢一條片嘅最開頭嚟嘅。咁如果你係咁樣拉嘅時候，就即係 cut 咗個頭咁解嘅啫。我哋唔係，我哋要將個頭褪到去呢個位，佢跌落嚟嘅呢一個 frame， 我哋可以 zoom 埋少少啦。呢個 frame， 佢一跌落嚟嘅時候。咁我哋要擺翻呢層喺個 logo 上面啦，佢一跌落嚟，咁就有啦。我哋 zoom 埋少少，咁咧我就可以將個 layer 咧就擺翻正個位置啦。我見到佢而家會咁樣彈啲塵出嚟啦，一跌落去嘅時候就彈啲塵出嚟。OK，咁跟住我哋就要將呢一層咧個 dust 呢層個 mode 咧就轉翻做 add 啦。跟住會好似塵啦，咁我哋可以 zoom out 少少啦，我哋就可以 shift preview 一下。OK，咁啲塵就會咁樣噴出嚟啦。好，咁啊搞掂啲塵之後咧，我哋又開始去下一 part 啦。咁下一 part 就係呢個字啦。好啦，咁啊準備做個 logo 個 animation 嘅時候咧，我哋首先就去翻個 logo 啱出嚟嘅呢一點度啦。我哋 zoom 埋少少先。咁我哋就要 double click 個 logo， 開咗個 logo 嘅 layer， 你見到上面呢度轉咗嘅。咁跟住咧，我哋就要撳呢個啦，個 brush 啦 ，brush tools，command B。咁咧，你右手邊咧應該會打開咗呢個 brush 呢個 panel 嘅。咁我哋就搞 dimension 先。咁啊 dimension 咧就係12個 pixel 啦。咁啊 angle 0啦 ，roundness 咧100啦 ，hardness 咧99啦，咁啊 spacing 咁啊25啦，咁下邊呢就全部 off 晒佢就 OK 啦。跟住我哋就由最左邊呢邊開始 click 一下，撳住個 shift 掣 click 落去，沿住隻字，記得出少少。OK， 咁啊跟住就下一隻字啦，咁啊如是者咧就做晒咁多隻字佢。好，咁啊一路畫啦，咁啊畫呢條邊嘅時候咧，咁我哋陣間咧就會將呢一層我哋畫好咗嘅線咧就 copy 去下一層嗰度。咁啊呢啲弧位就唔可以用 shift 啦，咁就手畫一次啦。咁啊一路啦，去到呢位就手畫啦，跟住就放翻手啦，去到呢位就 shift 翻佢啦，撳翻個 shift 就係拉直線啦。咁我哋陣間咧就會，我哋可以 undo 翻呢啲位置。undo， 去翻個頭呢度。如果斷咗嘅話，就要由呢個字嘅頭嗰度開始啦。咁啊，其實咧，After Effect 咧，咁我哋而家一路畫緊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就會一路記錄住咧，我哋咧就我哋嘅筆觸咧，佢係點樣畫嘅，會記住個次序。咁我哋陣間咧就會 animate 翻呢個次序。咁所以咧，佢陣間我哋就可以做到嗰個呢啲線咧一路畫出嚟嘅效果。咁我哋畫完晒啲字之後，我哋 zoom out 佢啦。咁我哋就將個 dimension 校翻大少少，大約係咁大左右啦。
roundness 咧一樣係100啦。咁啊 hardness 咧我哋可以校翻鬆邊少少，可能可以再校大少少，大約咁我諗可以再大啲，50 point 啦。咁我哋咧就要點做 zoom out 翻少少，咁我哋就由出邊開始一路畫，咁畫晒成個字為止。咁我記得咧最好個筆觸咧就有啲 overlap，因為咧喺呢個情況我哋就見唔到佢咧係唔係已經冚晒成個字嘅。咁我畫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翻出邊啲層啦。咁啊見到我呢度係畫花咗噶啦，咁啊唔使理佢嘅。跟住我哋就喺下邊 click new， 我哋開個新嘅 solid 啦 ，background size 啦，改翻個名啦，叫做 mask 啦，改咩名都冇所謂嘅，你自己認得就 OK 啦。我哋喺呢度下邊呢度打開 logo 呢度咧，你見到 effect 多咗個 paint 嘅，我哋就係 paint 呢個 copy 佢啦，喺 mask 呢層度 paste。咁咧，我哋就將我哋嗰啲 path 咧，我哋畫出嚟嗰扎嘢咧就 paste 咗落去我哋個 mask 呢度啦。咁我哋 logo 呢個我就可以 delete 咗佢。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個 scale 同埋 position 咧個 logo 嘅 scale 同 position copy 一次，去 mask 呢度 paste 咗佢。咁咧就會擺翻落去同一個位置度啦。擺翻落去同一個位置度之後，我哋就要去 effect 啦，打開啦 ，paint 呢度啦，有個叫做 paint on transparency 嘅，安咗佢。咁而家咧，我哋就係呢個 column 咧就冇咗個底色噶啦，就變成 transparency 噶。咁 transparency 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刪咗呢層 layer 佢。跟住咧，我哋咧就喺 logo tab 呢度咧，呢度個 trademark 嘅，我哋就將佢變成 Luma Matte Mask， 我哋就會用咗上邊呢一層嘅 opacity 嚟到 mask 住呢一嚿嘢。咁我哋可以點樣睇到咧？我哋喺 effect 呢度，咁其實咧我哋陣間我哋由最初呢個開始啦，咁打開咧，你會見到有9個 stroke 啦。如果你同我畫嘅係一樣嘅話，咁咧我哋有 stroke option， 我哋就會透過呢個 start 同埋 end 咧嚟到 animate 嘅，你會見到啦。OK， 咁我哋就係00啦，全部都係。咁我哋就首先咧就 select 晒呢一紮啦，打開佢啦 ，stroke option 啦，全部變晒0，冇晒邊嘅。跟住我哋就將佢 stroke option 呢度個 end 俾個keyframe 佢。我哋過一陣間之後，過咗我哋 zoom 埋少少啦，大約係過咗一樣係20 frame 啦，我哋就俾個 keyframe 佢啦，一樣100%。咁我哋睇下啦，咁佢就而家就已經 animate 咗出嚟啦。咁我哋就做埋最後9呢個，一樣係 stroke option 啦。咁喺呢一點度咧，咁就 end 俾個 keyframe 佢啦。我哋就長少少，大約係10、20、30 frame 左右啦。我哋將佢變成100，咁咧就會見到我哋可以做到個咁樣嘅效果啦。咁啊，而家咧啲邊咧，因為我哋最後呢個咧係手畫噶啦，咁就有啲粗幼咁啦。咁啊，我哋就可以做幼少少條邊，咁樣令到佢咧望落去，而家條線就好粗嘅，因為就1至8呢度，我哋打開佢 stroke option 呢度咧有個 dimension 嘅，我哋將佢再縮細一啲，咁啊縮到咧啱啱好見到啫，大約係4、5 point 左右咁樣啦。咁咧條線咧就會幼咗好多啦，咁望落就似係線好多啦。OK， 咁啊呢度都 edit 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edit 下啲時間線啦。咁啊首先就係咧由第一個開始，我哋嗱而家咁我 select 晒噶，我哋就要 deselect 翻佢先。咁啊由第2個開始，咁啊褪一褪呢啲 keyframe， 褪幾個 frame， 每一次都係咧褪幾個 frame。咁咧就每一次就褪幾個 frame。咁咧我哋可以用呢條線咧嚟 mark 翻住啦，上一個 frame 係幾時開始啦，咁我哋就可以褪翻到佢後少少，一路咁樣褪啦，每一次就褪後少少，咁你個開始時間咧就會 random 一啲啦，每一個都褪後少少，最後一個捉住呢紮 keyframe 掹後少少，咁我哋啲字咧就會見到由左手邊呢度開始寫起啦。OK， 咁啊最後我哋就 edit 埋
我哋可以再褪上少少，睇多啲個，可以縮晒呢個啦，縮埋佢睇睇我哋呢度。咁啊1、2，我哋睇下仲有冇啲咩 keyframe 要調啦。例如呢一個，我哋可以再後多1、2 frame 啦。咁就第1個、第2個、第3個、第4個、第5個、第6個、第7個、第8個、第9個啦。咁啊第9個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將個筆畫咧，應該係由第一隻字寫完呢度先至開始填嘅。咁我就將 mark 咗呢一點啦。我哋就由個 start point 掹翻過嚟，縮翻埋佢。咁我哋就可以 select 個 pane 縮翻埋佢啦，或者係 select 晒呢一紮，咁我就縮翻埋晒佢。我哋可以睇清楚啲，拉翻大佢。我哋就可以 RAM preview 一下咯。咁啊 zoom 太埋就 preview 唔到，我哋由呢度開始啦。RAM preview。咁我見到我哋隻字咧就會開始喺呢度寫啦，跟住就戳出嚟咯。咁啊未免而家就太短啦，咁我哋就可以再 adjust 一下我哋啲時間啦。例如呢度呢個 frame 咧，我哋就褪長啲啦，去到再遠啲先至寫完啦。下邊啲掣都係啦，我哋可以褪長啲啦，可能20 frame 咧就太短啦。咁每一個都褪長少少啦。咁啊呢 part 就會麻煩啲㗎啦，咁一路走 adjust 啲時間啦。OK， 再落下一個。好，仲有2個。咁利用呢個方法咧，我哋就可以做到呢啲好似手畫出嚟咁嘅效果㗎啦。咁啊呢個 stroke 咧，咁啊其實咧，如果你係用壓力板啦，即係畫最好就用畫。如果用 Wacom 嘅話，佢就會直接對應啦。咁其實佢哋畫嘅時候咧，佢都會做到自動嘅利用你個筆嘅壓力咧嚟到做個感壓，可以改變個大細啦，同埋個筆觸嘅濃淡嘅。咁你會可以喺呢度 brush 嘅 dynamic 呢度咧可以改變到。咁如果你係用 Wacom 一啲高階啲嘅，例如 Insurus 呢啲嘅系統嘅話，咁佢直情咧就可以做到咧，連埋你個筆嘅形狀，就即係呢個圓圈嘅呢個 angle 咧，我哋可以由個roundness 呢度咧，呢個 angle 咧亦都可以透過你支筆嘅角度咧嚟到改變添嘅。咁我哋就而家就改晒啦，咁就再睇睇我哋個 effect RAM preview 下。好啦，而家隻字出嚟嘅效果 OK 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要喺隻字呢度咧，我哋都要加多少少 effect 俾佢嘅。咁而家又淨係隻字出嚟啫。咁啊，我咧就想加多個 drop shadow 俾隻字嘅。咁我哋就喺翻呢度 effect 呢度啦 ，search shadow drop shadow， 我哋就將個 drop shadow 掉翻落去個 logo 度啦 ，zoom 埋少少睇下。咁我諗個 drop shadow 咧 opacity 100啦 ，direction 向下啦，180啦。咁啊 distance 咧就大多少少啦 ，distance 大約係咁樣啦。咁啊 softness 咧教翻多啲 softness 俾佢咧，大約係40%， 40 pixel 嘅 softness 咧。咁就好遠啦，我哋可以較近少少先，個 distance 大約係咁樣啦。喺佢掃完嘅呢一點度，我哋 softness、distance 同埋 opacity 都俾個 keyframe 佢。我哋就喺之前佢未畫完嘅時候呢啲位度，將個 softness 咧較低啲啦，將個 distance 亦都變成0啦，將個 opacity 亦都變成0啦。咁咧就會由我哋開翻個 drop shadow 個 keyframe 出嚟。咁我哋 preview 一下咧，咁佢就會咧畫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咧佢
drop shadow 就慢慢出嚟啦。我哋都可以將佢褪後少少，等佢畫完之後咧，個 drop shadow 慢慢褪出嚟，咁佢自然就有少少升高嘅效果啦。咁啊做完呢 part 之後咧，我哋就嚟完成晒成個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要做埋個 bubble 同埋將個 AI 個 logo 擺埋落去啦。咁啊 bubble 喺度啦，我哋個 AI 嘅 logo 咧，睇下先 AI 嘅 logo 係咪未擺落去咧 ？bubble 喺度，唔緊要，我哋將個 bubble 擺咗落去先。我哋將個 bubble 擺落去啦。我哋熄翻佢先，我睇下要去到邊一 part，掹翻上去啦。咁如果唔係咧，我哋個 bubble 咧，如果你攝咗呢個位咧，咁你嘅隻字咧就會變咗係上面呢一層噶啦。咁啊，所以就掹翻出嚟。bubble 呢部，我哋將佢調翻過去側邊先。隻字出完嚟之後，6秒呢度，我哋個 bubble 就出現啦。我哋 bubble 就縮細啲，做翻啱個 size 先。最後個 size 大約係咁樣，一樣我哋將個中心點要移翻出嚟先，撳翻個 Y 掣或者上面呢個 pan behind 呢個掣，將個中心點移去個 bubble 嘅呢一點度。OK， 我哋就跟住就將個時間線咧褪翻過嚟呢一度啦，由呢度開始出現啦。跟住咧，我哋就要打開佢啦 ，transform。我哋就響佢大約要做20 frame 嘅 animation， 我哋喺最後嗰度 mark 咗先 ，scale 啦 ，rotation 啦，呢兩個我哋 mark 咗先，跟住我哋就要將個 AI logo 擺埋落去啦。我哋揾埋個 AI application icon，drop 埋落去先 ，drop 埋落去呢一層嗰度 ，drop 咗落去之後咧，我哋縮翻細少少 timeline。將佢縮翻過嚟呢度啦，擺啱個位佢啦，記得用翻大嘅箭嘴啦，黑箭嘴啦。最後我哋會擺喺呢一個位度，縮翻正。縮翻正之後咧，我哋就要將個 parent 咧校翻落去 bubble.ai 呢度啦，校好晒啲位，跟住我哋先至可以做 animation。咁啊呢度啦，我哋就要褪翻去6秒呢度 rotation。我哋俾180度佢啦 ，scale 縮細佢。最初嘅時候係0%，咁咧佢就會咁樣沿住咁彈出嚟啦。OK， 咁啊彈出嚟之後咁一樣啦，我哋就喺下面呢個山呢度 zoom 埋去，我哋要俾翻個 bounce 佢。過2個 frame 之後 ，OK 呢度係51、59。咁我哋一樣加減啦 ，rotation 我哋再加多-10度落去，再扭多10度。scale 我哋唔使理佢啦，再過2個 frame 之後，變翻就10度，變做5度，縮細少少。跟住咧呢度就變成-2.5度。咁啊，最後咧再過多啲 frame 數咧，我哋唔係好啱啦，掹翻正啲 frame 數，2 frame 之間就 OK 啦。因為只係需要一個少少嘅 bounce 啫。最後隔多2 frame 之後，變翻就0。我哋可以 zoom out 個 animation 啦，最後就 preview 埋佢 ，when preview 一次，出呢個 zoom 出嚟啦。咁啊快慢就可以再自己慢慢 adjust 啦。好，咁啊搞掂呢紮嘢之後咧，我哋就要做啲 color adjustment 啦。咁啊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首先喺一開始呢度咧轉做嗰個灰色咧就未免太淺啦，所以我哋就加多層 solid 喺個底度。咁係一隻深灰色嚟嘅，深過而家呢隻。OK， 我哋將佢擺喺個底度，最底呢度，咁啊變成黑色漸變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個 fade in 呢度有個 fade in 噶嘛，記得我哋一開始做嘅時候呢度有個 fade in， 個 fade in 出嚟之後咧就變成深灰色啦，跟住我哋個層呢層 BG 就出現啦。好啦，咁啊響晒出現晒呢啲嘢嘅時候咧，我哋就加層新嘅 layer，new 啦 ，right click new 之後咧，我哋加層 adjustment layer。咁呢層 adjustment layer 咧就要小心，我哋擺響我哋嘅 logo 下邊。
sorry， logo 上邊，但係喺 logo type 個 bubble 同埋個 AI 咧，我哋唔希望影響到佢嘅個 bubble 呢兩個咧，我哋唔希望影到佢，唔希望影響到佢，所以 adjustment layer 咧就喺佢下邊，我哋就要加個 curve 落去 ，CU 我哋揾先 curve。有 CURVES color collection， 我哋將佢擺翻落去 ，drop 落去呢層 adjustment layer 嗰度，我哋俾條 curve 佢，係一條有 contrast 嘅 curve 嚟㗎，咁咧就令到我哋個 logo 咧就 contrast 大多少少啦，後邊呢層亦都係 contrast 大少少啦，輕微嘅啫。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再加多層落去啦，我哋開層新嘅 new solid 黑色。Make com size 啦，記得19201080，OK。咁呢層咧，我哋可以呢一層咧，我哋會做個 vignette 落去嘅。咁我哋就首先就畫一個四方形，圍住條邊啦，大約係咁嘅 size。咁喺呢度 mask 呢度剔翻開佢。咁啊 fader 呢度咧，我哋就校做500 pixel。OK， 咁啊跟住呢度 mask shape 咧 ，sorry mask 嘅呢個 add 呢度咧，我就變成係 intersect 嘅 ，sorry 唔係 intersect 係 subtract 嘅，減嘅呢個 mask 係，咁我哋就可以揀翻黑箭仔啦。係啦，咁我就頭先畫咗個四方形就係減嘅，係一個減嘅 mask 嚟嘅。OK， 咁呢一層咧，我哋就做完啦。做完呢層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個 band mode 咧就轉翻做 multiply 啦，一如其他 mask 我哋會做噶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喺 transform opacity 呢度調校一下，我哋要幾多啦？好，咁我哋做完晒呢隻 color collection 啊，呢啲之後咧，就已經完成晒我哋條片啦。咁啊，其實仲可以再做一啲 color collection 嘅，例如係我哋再加層新嘅 solid 落去。OK。咁咧就擺翻喺我哋個 vignette 下邊啦。咁我哋就要加個 RAM， 即係一個漸變啦，一個漸變色加落呢層嗰度。咁呢層漸變色咧，我哋就要一個咩好咧？我哋要個 start color 咧就係一隻藍色啦，淺藍色。個 end color 咧就係一隻全黑色。OK， 咁啊呢個 RAM shape 咧，我哋就由 linear RAM 啦，就變成 radial RAM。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 drop 住呢啲點啦，我哋喺側邊啦，褪開啲啦，大約係咁樣咯。我哋就將佢個 mode 咧就轉做 soft light。sorry 唔係 add， 睇下先 screen。overlay 唔係喎，睇下先係咩啊 ？Linear light color sorry， 唔怪得冇效果啊！黐線，我唔記得將個時間校翻去有嘢睇嘅地方度，校翻去有嘢睇嘅地方度先。咁我而家可以校到啦 ，color dodge 唔啱啦，我哋可以用 add soft light 啦，我諗係 soft light、hard light、screen 啦。跟住我哋就將個 opacity 咧撳翻低一少少咯，令到我後邊個顏色咧稍微淡一啲啦。我哋亦都可以去翻個 RAM 個 setting 嗰度啦，將個 N 嘅 RAM 咧就將佢褪開啲啦，將個 start 咧亦都褪開啲啦。咁咧我哋就做少少顏色落去啦，開翻個vignette啦。咁啊呢度只係染咗少少色啦，咁令到我哋個作品嘅顏色多翻少少啦，咁啊再 edit 一下都得。或者喺上邊落嚟啦，咁樣啦，咁我哋就將佢變成黃色，一淡黃色，再 zoom 少少添。OK， 咁啊，如是者咧，我就完成晒成條片啦。咁啊，呢層就可以再調校一下嘅，其實。OK， 咁啊，完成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準備 render 我哋條片啦。咁啊 ，save 咗佢啦，跟住我哋就可以 render 啦。Add to render queue 啦，
咁 add to render queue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 output to 呢度咧就揀翻我哋 save 嘅地方啦。喺 output module 呢度咧就可以揀翻我哋要啲咩 format 啦，例如係 QuickTime 啦。咁啊做完呢 part 之後咧，咁就可以掉過去你其他 software 度，例如係iMovie 啊、Premiere 啊、Final Cut Pro 啊嗰啲地方咧，我先至會再加翻啲 sound effect 落去嘅。咁我哋今日嘅 tutorial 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係登記咗個會員咧，亦都可以去翻網站度咧 download 翻呢個完成品嘅 After Effects file 嘅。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有啲咩問題咧，亦都歡迎去我網站留言話俾我聽嘅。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拜拜。